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 Banana UK Property， 我係 Jasmine。今日咧，我喺個位置係響 Reading，OK，the postcode 係 RG7 1BF 嚟介紹 one bedroom flat house， 業主叫價係230,000 pound，OK，so 呢度係環境係咁樣 ，OK， 俾你睇下出面環境。Car park 咧就向後邊，一陣我指俾你睇下 ，OK， 一陣我會拍個 video 想 show 下後出邊 car park 同埋你個。電單車啊，講 bicycle 嘅 parking，OK，so 呢度咧入下係向呢度入㗎嗬，讓我哋行入嚟咯。呢度係入口啦，靠輛車咧就向嗰度行入嚟，main gate 向嗰度 ，OK，so 呢間佢 flat house 係咁樣，俾你睇下，全部係 flat 嚟嘅，總共有15間。Alright， 好，跟住我哋行入去啦。OK， 呢間 flat house 咧係新 build lease 係 leasehold 係125 years。OK，so ground rent 咧係300磅一年啦，同埋 maintenance 啊，我唔知啊，佢講1000磅都，我唔知佢講嗰個 agent 同講1000磅 1 year for maintenance fees。OK， 好入嚟啦，今日又 flat 啦。OK，so 呢度4號啦。OK， 就行入嚟，係咁樣，呢度3號。好。2號啦，上去啦10號咧就響2樓。OK， 上呢度有個window響呢度啦，唔會睇到好暗啦。OK， 呢度係幾號？9號呢度 OK，so 我轉過嚟呢度啦。好，行嚟啊。佢叫12，因為我邊皮有window啦，俾你睇後邊。OK， so 10號係呢間。OK，so 10、11、12，so 我哋睇10號。好，直接入嚟咧，就睇到你嘅 living room 同埋 kitchen 一齊嘅。so 我哋會睇到啦。so 呢度佢你嘅 kitchen size，OK， 個 cabinet， 好，同埋 oven， 呢個係 freezer 喺呢度啦。同埋呢個 oven 一個 microwave sorry 啊，呢個 cooker 啦。OK，so 有 sink 喺呢度。就 dishwasher 應該向呢度㗎啦，呢個 dishwasher 啦。OK， 好就係呢度咧就一個 boiler tank 向呢度，同埋一個 washing machine 啦。OK， 就你將你嘅 living room 出邊咧就睇到呢度，呢個你出邊環境睇到向 window 咯。OK，so 佢 ceiling height 咧就 standard size 嘅，一樣嚇，呢度有少少。甩樓咯 ，OK， 但係有 warranty 10 years 嘅 ，OK， 所以你書證乜嘢全部新嘅 ，OK， 所以你 living room 咧，我哋企喺呢度啦，喺門口呢度，轉過嚟，再轉 ，OK， 用門口啊 ，OK， 好，睇到冇 ？OK， 家陣我哋行翻大門口呢度，我行翻轉下，睇到冇？唔知你睇到 ，OK， 咁樣啦。好，行嚟呢度，行呢度 ，turn right 就係你嘅將bathroom同埋toilet一齊啦。OK， 黑一樣咯 ，shower 咯 ，OK， 抄咧就上到頂啦 ，OK，so 好modern呢個 controller。好 ，OK， 好就咁，好就咪行嚟呢度，就大房。大房呢度咧有個 built-in 嘅 wardrobe。OK， 空間都 OK 啦，咁大啊，好。就咁咯。佢 size 啊，佢就好細啦，已經 built-in bedroom 好簡單啦。OK， 出邊嘅 viewing 咧就係咁咯，即係同競爭位一樣咯。OK， 好，就咁咯。OK， 好，就向呢度咧，邊度呢度咧就睇香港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就行出去啦。好啦，就咁樣啦，呢間就跟住我就行出去，就啦，行落去。
好啊，好，唔該收睇呢間。